細路仔嘅教育要有選擇嘅時候，好多人做爸爸媽媽嘅，我哋可能會揾緊究竟我夠唔夠錢去俾佢選擇啦，究竟我識得咩窿路俾佢選擇啦。但係其實做父母嘅可能更多，我哋自己能夠俾關懷、支持、理解、包容俾我哋嘅孩子，佢有呢個心能夠強大嘅時候，先至可以一齊去夠膽去選擇，或者夠膽去問仲有咩選擇。咁所以嚟緊呢個時間呢，我會俾一個媽媽阿 Cathy 佢分享下佢同佢個仔一齊去就係去探索呢個教育同埋成長嘅選擇裏邊嘅時候，當然有好多嘅精彩嘅地方，好多困難嘅地方，但係佢自己有咩得着呢？咁我將時間交俾 Cathy。大家好，其實我哋有冇選擇呢？我成日都問呢一個問題嘅。當小朋友即係出世嘅時候，啱啱做咗人哋家長，咁咧就自然咧就要好多嘅計劃去安排入邊間幼稚園啊、小學啊、一條龍啊、國際學校啊定點樣，你就會有好多好多嘅諗法。你以為擺喺你面前有好多選擇，我都係咁諗。但係當我小朋友咧大概3歲到入讀幼稚園 N 班開始咧，就發現原來我唔係咁多選擇。因為我小朋友咧就比較頑皮啦，坐唔定啦，有陣時候搗蛋啦，又好多問題問老師啦，跟住咧有陣時候又嫌悶咧，又會搞下同學啦，甚至乎會發脾氣啦、打人啦。咁於是咧就成日收到好多奪命嘅追魂 call， 哇！快啲接佢翻去停課罰。咁嗰陣時候開始我就發覺，咦？究竟乜嘢嘅教育方法其實先可以適合我呢個小朋友呢？後嚟我知道其實我小朋友係一個有特殊需要 SEN 嘅小朋友，但係與此同時佢都係一個 IQ 達到130以上嘅資優小朋友，我哋稱之為 2E 嘅小朋友。了解咗佢，我就更加會問我嘅選擇喺邊呢？喺香港我有冇選擇呢？咁當其時，我嘅選擇就梗係好努力咁，津校、私校、國際學校、另類學校，有機會嘅我都去參觀、去試讀。但係後尾其實都唔係好 work。我仔曾經同我講過，佢話：媽媽，學校其實係一個監獄嚟嘅。佢話係愛嚟 babysit 一啲小朋友，係愛嚟俾你啲大人 kill time 嘅咋。咁我亦都試過有一次接佢放學嘅時候，佢成個大髀都係紅晒，我嚇咗一跳，係咪血嚟㗎？睇清楚啲咧，發覺原來佢用紅筆咧畫滿晒成個大髀。佢話太悶啦，亦都係試過喺佢一本日記簿，佢黐埋唔俾我睇嘅。我就梗係靜靜雞咁搣開睇啦。佢寫住4個字 ：I want to die。你話嚇死我啦！即刻 call 晒校長啊、社工。咁你發覺，咦？呢個小朋友入讀主流係真係好慘。佢發脾氣嘅時候歇斯底里嘅樣，你真係覺得好驚。咁於是，我做咗一個比較大嘅決定，因為我覺得係啊，香港嘅教育有得俾我揀，但我真係揀唔落。當有好多朋友介紹，你入呢間啦，入呢間呢度好啊，我又發覺你揀人時，人揀你。結果人哋唔會俾 offer 你，尤其是我唔會講大話嘅時候。咁所以喺冇選擇嘅情況底下，我毅然做咗個選擇，就係 homeschool。咁啊帶我小朋友翻屋企，但係翻屋企就梗係唔係淨係4埲牆咁樣啦。咁我就會自己幫佢設計一啲啱佢嘅個人化教育計劃。我想講嘅係魚喺樹上唔能夠游，鳥喺海裡面唔能夠飛，土壤唔啱唔係種子嘅錯。我發覺我俾咗一個個人化嘅教育之後，佢情緒穩定咗好多，
學習開心咗好多。我見到嘅唔單止係窗，更加係一片天。咁我好想喺呢一度咧分享下一啲我行咗呢一步去 homeschool 之後咧，我發覺我多咗好多選擇同埋自由啊！咁喺呢度同大家分享下，唔知記唔記得啲 points 啊？第一個就係我小朋友有瞓足10個鐘頭自然醒嘅自由。我發覺原來好難㗎喎。咁我就問翻自己嘅初心，每一個家長其實小朋友出世，你都係想去健康嘅啫。原來瞓覺係好緊要㗎。第二，我覺得我仔有選擇老師嘅自由。你知人與人之間梗係要 chemistry 㗎啦，老師都係一樣。你遇着個好嘅，你對嗰科嘅學科自然會非常熱愛；遇着唔好嘅，你就會非常抗拒。喺我仔嘅學習過程之中，遇到好嘅老師，我可以講我捉實佢，我唔會因為升班定或者點樣而唔見咗個老師。同樣唔好意思，遇到一啲唔係好識教我仔嘅老師，我亦都有停課嘅自由。另外，我仔有選擇學習模式同埋制定速度嘅自由、程度嘅自由。因為佢好得意嘅，數學可以去到中學，但係咧中文可以去到小學1、2年班。咁所以咧，即係可以按佢嘅程度同埋佢嘅即係中意嘅程度咧，咁去制定個速度。咁呢個自由，我覺得冇乜邊間學校可以俾到嘅。咁另外，亦都可以有佢自己選擇佢喜歡學科嘅自由。例如佢最近好中意 coding 班啊，咁咪上咯，上多幾班，上耐啲。咁咧嗰個時間就可以好 flexible。佢可以自己揀自己中意嘅嘢，好得意嘅。好似頭先個 talk 咁講，你揀到佢哋中意嘅嘢咧，其實佢哋無論專注啦，佢哋嘅情緒啦，各方面都有改善。咁另外仲有即係其實好多自由嘅，例如我哋有大量同家人一齊嘅時間，我稱之為例如 World Schooling。我哋唔使同啲人逼啲 peak 嘅 season 咧，就去旅行，即係用一個去泰國嘅價錢可以去到 Maldives 嘅價錢，就因為唔使同人爭。咁我覺得係好珍貴嘅嗰個陪伴嘅時間。咁另外唔好以為我哋冇社交，我哋有大量選擇同朋友喺埋一齊嘅自由。點解啊？因為我哋唔使考試，唔使測驗，唔使即係趕功課，只要阿 A 話俾我聽，我有時間，我哋即刻走去。所以我哋係嗰啲咧百搭嘅玩伴嚟嘅。咁最重要就係我哋有 learning by doing 嘅自由。即係其實我就百足咁多爪，唔會韞住4埲牆嘅。聽到嗰度有好玩啊，嗰度例如大館啊、PMQ 啊，即係南豐紗廠，聽到我哋就去噶啦。咁所以咧 museum 其實就係我哋嘅課室。咁我覺得呢個小朋友嘅學習模式係透過 doing 去學咧，係事半功倍嘅。咁另外，亦都有一個就係我覺得最重要嘅，就係我可以尊重孩子學習模式嘅一個自由。嗰個嘅尊重我唔識點講啊。就係咧，例如佢學英文係可以用 rap 歌嚟到學英文嘅，我會覺得 OK 啊。你好過你背書，但係你背 rap 歌咯。咁我覺得嗰個尊重對佢嚟講咧，個關係係好好嘅。咁最後即係其實有咩好處咧？我諗大家即係 search 一下咧，都會知道 homeschool 有好多嘅好處。但係我最後想講咧，就係喺香港要做 homeschoolers，其實我亦都成日去食到好多閉門羹嘅。咁例如喺香港嘅情況，我仔除咗係 SEN， 亦都係一個資優小朋友咧。香港唯一一個支援資優生嘅香港資優教育學院，其實係拒絕 homeschoolers 去報名嘅。我哋見到網上面有啲出版社好好嘅課程，我哋打電話去 call， 原來佢係拒絕
個人去登記，一定要用學校嘅名義登記。亦都試過，甚至乎一個坊間嘅比賽或者活動，都要你出示學校名，甚至乎學生證嘅，連基本嘅優惠都唔得嘅。咁我會覺得其實空間係有待改善。我喺呢度即係我唔知有幾多係有心教育或者即係有心教育嘅機構。其實我哋做自學嘅 homeschoolers， 其實已經係比人艱難好多。我擺到喺我面前，珍惜即係每一個學習機會。我可以講話係我敲門啦、嗌翻嚟啦，同老師好好咁建立啦，甚至乎用錢去換翻嚟。每一個路都係得嚟不易。我好希望就係有更加多嘅門去開俾我哋，讓到我哋行喺呢條路上面輕省一啲。最後即係我都好想講就係小朋友，即係正如頭先個 talk 講，佢有得揀，佢唔會選擇發脾氣；佢有得揀，佢唔會選擇用一個即係破壞環境、破壞秩序嘅方法去想離開呢一笪地方。所以小朋友有情緒，有陣時候係一個呼求。所以當你嘅小朋友如果真係適應唔到一個主流嘅教育，我好想講，其實我哋有得選擇嘅。個人少少咁講啦，即係嚟呢一個 talk 之前2個禮拜，我知道我哋屋企有一個好重要嘅成員患咗一個好嚴重嘅病。我好想講就係有啲嘢真係冇得揀，生命冇得揀，健康冇得揀。所以當你小朋友同你吶喊呼求嘅時候，你有得揀俾佢嘅時候，你就俾少少勇氣幫佢哋。你係有得揀，你真係有得揀。多謝。好多謝 Cathy， 係啊，要有得揀，同埋頭先 Cathy 講做家長，佢想同小朋友去行一個自學嘅路嘅時候咧，其實得嚟不易。